Hello，今日係11月22日，咁我哋嚟睇下我哋今日差唔多整好晒嘅屋企啦。咁我哋嘅廚房啦，咁仲爭少少嘢未收好味嘅。咁你睇下我哋大部分嘢咧都差唔多整好晒啦，連我哋嘅欣賞下先，壁爐啦，新嘅卡拉 OK 啦，櫥櫃啦，啱啱仲有個新嘅燒烤爐都裝埋啦。咁我哋嘅靚燈，咁當然有我哋嘅熱豆小馬同茶几啦。跟住再入去房 ，OK。咁我哋睇下啦，我哋嘅廁所啦，再嚟我哋嘅睡房。咁今日天氣都好好嘅，大家記住睇下我盞燈幾靚。然後仲有我個客房啦，跟住咧就我哋桑拿房啦，桑拿房都仲有一個超大嘅雪櫃啦，雙人按摩浴缸，再加上我哋嘅桑拿房，然後出嚟就係我哋嘅客廁啦。大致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完成。